過車。聽下聲先。聽下啲聲先。如果準備好就交個台俾你哋㗎咯。OK。差唔多係嘛？Yes. Come out here to all fly girls, fly ladies. Come on. Shake it, get down. Yeah. 攞另一部喎，啲人攞另一部，我攞另一部加上，攞另一部加住呢部，睇住對咗開。 阿唐得低。你將嗰部擺熄咗佢都得我睇撳咗係啊，撳咯，撳得啦。 Can't kiss no tail. Got some juice I need to unveil. Dance so cute and moves catch a spell. You're doing it well. Stretch like you want down the middle. Story well. Darkness inside, could bring the pain. Tonight, we all in the scene as it continues to pour like rain.原來個護身咧唔係裝束嚟，係有實戰用。係真係有用㗎！我終於知道你上次係咪個膝頭哥爆裂？係啊係啊，就係人帶，因為嘅人帶撕裂咗，同埋個軟骨碎咗。咁大家睇到呢隻舞就知道點解啦。原來咧就真係好辛苦啊！即係每一個舞步都係身水身汗。其實我覺得辛苦唔緊要，即係最緊要大家識欣賞，你話係咪啊？太緊要，恭喜晒！呢首歌咧就會收錄喺你哋嘅最新嘅專輯裏邊啦。咁我哋密切期待啦。咁啊，希望到時希望你公司會奉送埋嗰啲 MV 啊。一定會，一定會。哦，係啊，咁好啊！就算而家未有嘅時候咧，其實大家可以去卡拉 OK 唱住先啊，可以面邊又咁睇住黑色暴雨嘅 MV 啊，十分之精彩，多謝晒。跳完之後咧，唔好諗住今日完，因為咧，照我所知今日就係11月3號啦。其實咧，琴日咧11月2號咧就係一鳴山嘅生日，龍醫生生日。咁所以咧，我哋咧特別準備咗呢個生日蛋糕咧，就同佢一齊慶祝佢嘅生日。幾多歲我唔問啦，不過大家就盡力開心切大
力開心咁估下啦。我哋冇需要。我諗不如你哋兩位拍檔係咪應該要帶頭唱個生日歌俾佢咧？梗係要啦。好啦，1、2、3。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Melissa, 揸呢個人。 Happy birthday to 好啦，我諗要取答啦。呢一首都值錢啦。嗱，雖然呢個生日蛋糕咧係寫住 Happy Birthday 伴1、2、3，咁啊肯定你唔係1、2、3出啦。我記者朋友要求再影多張相㗎，嘴落去啦。使分。好啦，影完呢張相之後咧，都請阿一榮生咧就準備諗住自己有個咩願望啦。我嘅原先呢個咧係我第6個蛋糕。哇！咁你咪6個願望？我希望全部都一一成真，你唔使講俾我哋聽，你心裏嘅許一個願啦。許個願先，心想事成。好，唔緊要，吹蠟燭。吹得㗎。好啦，生日快樂！恭喜晒，恭喜晒！似得到啦，好靚嘅一個 C 字嚟，其實呢個蛋糕，亦都有。你咧，我係今年先學識嘅，原來咧人教我唔可以切角底嘅，切角底夾唔出。唔該，咁唔怪得知啦，你去到咁多年之後先學識，唔怪得知你而家。我而家會學得出嘅，好快就出嘅。好，恭喜你！陣間記者問啲問題，我幾好運啊，自己發出嚟。好啦。拍唔拍到啊？行埋拍啊！行埋呢邊。好啦，恭喜晒一榮生嘅生日快樂啊！咁與此同時咧，就恭祝你哋嚟緊嘅活動啊，無論係演出咧都順利啦。咁啊，今日嘅非黑色暴雨 MV 首播會咧，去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圓滿結束啦。咁啊，呢個活動咧就多謝咧由一元製作有限公司主辦嘅。咁要特別鳴謝咧西九龍中心啦、變靚啲、香港人網 HKReporter.com 同埋 Air Culture 㗎。咁記者喺度影緊相嘅同時咧，亦都請大家記者朋友注意啦。如果大家係想做一啲更加深入嘅訪問，例如我哋 Marissa 幾時搞得出嘅話咧，咁就可以請移動過去後台